有朋友咧唔想0.5咧嗰個小心睇級啊！呢邊耶爆佢，好冇？好，呢個係唔係自拍先？知喎，sorry，我唔係好了解個細節添。咩事先？唔知喎。我琴日有個女仔去咗個活動嗰度，向住啲 artist 掟水樽，跟住就惡意就掉到啲記者咁樣。哦。咁佢今日都有嚟呢度。佢可能冇啊！而家順利進行啦，所以成個簽唱會今日都開心嘅，大家唱到歌，跟住之後非常之順利，都開心啦，係。唔會擔心啊？都冇擔心喎，係啊。你有冇遇過啲狂迷啊？即係你知你啲 fans 咁中意你，有啲狂迷。佢哋好似信你嗰啲咁啊？So far 都冇乜遇過超級瘋狂嘅粉絲嘅，因為我啲 fans 都幾溫文有禮啊，跟住之後全部都文質彬彬咁樣，好似我本人咁樣咯，係啊。係啊係啊。又嚟啦佢，又嚟啦！你似你啦，你教得好啦。冇咁講，深度啊！冇咁講，係啊，大家都好有 taste， 係啊，只可以講。我想問呢個黑膠碟有冇限量啊？嚟緊出有嘅，跟住今次黑膠係出咗1120隻，咁呢個數字咧就係我自己本人嘅生日，咁咧我就自己 keep 咗1120呢個曲編號嘅 number 啦，同埋第一隻通常都係我嘅，即係0001咁樣樣。係啦，0001，跟住同埋001同埋1120呢兩隻永遠都係我自己私心擁有。咦，以後都可以行呢條路喎。係啊，我就係特登，即係我由細到大都會儲下啲黑膠咁樣，跟住我就係中意儲呢啲 number 咁樣咯。咁而家就唔使驚買唔到自己嘅 number 啦，自己出一個自己有嘅 number 再擁有佢就好啦。嗰首無伴奏歌，你今日唔唱？今日唔唱？嗰啲我覺得好勁啊！嗰首歌嘅能量，咁所以呢，我覺得要留翻一啲適當嘅場合去唱咯，即係留翻呢啲大絕，遲啲有機會先用啊，唔好一次過用晒啲大絕出嚟啊嘛。係咪留翻演唱會啊？可能係，亦都可能唔係。我答唔到好實，即係大家入場睇呢就會知道其實我唔會唱㗎啦，係啦。係咪都搞緊拍拖嘅而家？其實我由個零月前，我已經開始傾緊個 run down 上面有咩可以變動咯。咁大家都用咗好多心機喺個編排度，係啊。咁而家我哋都有改咗一啲歌嘅，係啊。咁同埋個 flow 上面咧有少少改動，咁所以唔係 exactly 係上一次演唱會嘅2.0版咯。咁所以入場嘅觀眾我相信都幾有 surprise 嘅，係啊。會唔會係 Part 2仲難搞過第一次演唱會啊？因為你又話要做驚喜啊。咁當然啦，一定嘅。跟住同埋你出完新歌之後，你又要諗下嗰啲新歌要點樣擺啊，跟住點樣個製作可以融合翻喺件事度啊。咁所以要諗嘅位實在太多啦，不能盡數咯。咁但係係開心嘅，即係擁有一個即係每一次嘅演唱會我都覺得係一個再勁啲嘅 show 咯，即係每一次儲歌之後再點樣演變落去，我覺得只會越嚟越好咯。你係咪都好落力，所以見你都瘦？見你瘦咗喎。瘦咗咩？係啊。可能你好少留意我啦。我不嬲都係瘦嘅，其實。實不相瞞，大家誤會咗好多嘢。指到一定腳趾咧？請問？成個人都瘦啦，當然係。大家可能我有陣時着啲衫就比較闊啲咯，咁所以就覺得我肥。但係其實我本人咧係都唔係好肥嘅，係啊，都標準身形咯，係啊。咁真係唔使為演唱會
瘦身啦。哦，咁嗰啲就要嘅，即係我覺得演唱會你想上台靚啲嘅話，你食得清啲咯。我通常演唱會前2個禮拜咁，我就會食得清啲嘅啦，即係健康啲又望落 sharp 性啲啊嘛。係啊，我通常演唱會前就係咁咯。但係嚟緊5月開 show，幾時賣飛啊？有冇？好似 Miro 賣飛咧就已經賣咗㗎啦，跟住嚟緊就有恒生啦，優先賣飛啦，之後好似20號就係公開發售嘅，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攞到飛入場啦。今次睇翻上個禮拜嗰個，即係睇得個 show 報道咧，就話嗰個入座率嗰度咧，即係有少少差，即係未欠到最理想。會唔會擔心到今次你自己？我諗都作為一個表演者都冇得擔心嘅呢啲，即係無論台下有嘅觀眾係多或者少，我哋都係盡我哋全力去表演嘅。咁但係希望今次，因為我上次個 show 我都聽到有好多朋友嚟唔到啦，跟住有啲朋友係喺外地啊咁樣，咁希望今次都會做到一次完整嘅表演俾大家去睇到咯。會唔會係關於拼盤 show 嘅事咧？我又唔係咁樣睇咯，即係我自己覺得拼盤 show 每一個表演對於表演者嚟講都好重要，所以我 even 可能拼盤 show 都好啦，我都會盡力度到個 run down 會好好睇嘅。咁係咯，我都成日同你哋講，其實每一個 live 都唔可以錯過嘅，因為每一個 live 都係獨一無二啊！我覺得係好睇，咁所以係咯，有唔同嘅好睇咯。咁作為歌迷，希望都佢哋每一次都 enjoy 到睇到一個最好嘅表演咯。會唔會你上次即係第2場嗰晚改 run down，其實都係想救一救，即係等大家多啲熟悉你嘅歌，唱多啲等。其實真係咁啱嘅就係個團隊，係我演唱會嘅班底，跟住之後佢哋有好多記憶咧，都係我第一次 solo 演唱會嘅時候嗰個記憶嚟嘅。咁但係大家都即係我一話改歌嘅時候，大家都好雀躍咯。我見到佢哋玩得好 high 咯。咁但係我覺得我點解今次呢個 show 本身係揀一啲我今年呢隻碟裏面嘅歌，就係其實阿J 咧佢我成日聽到咧，即係可能狂人日記之後就冇出過歌咯喎，好似隱藏咗咁。但係其實唔係咯，即係一直以嚟我都出咗好多歌，而每一首歌我都覺得好獨特，好有嗰個感覺咯。咁好似今次呢隻碟其實就記錄住我上一個演唱會裡面嘅嗰種 moment， 由一直以嚟我造星以嚟出道以嚟嘅感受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每一隻歌都值得大家去聽，咁所以我上一個 show 我就揀咗一啲比較慢嘅歌咯。咁但係當然你話我有啲一出嚟就可以炸場嘅歌就有啦，咁大家都玩得好 high， 咁所以就都幾好啊！變相俾大家睇到2日就睇到一個半個我自己嘅演唱會咁樣，1/3個啦，未去到半個嘅。都擔心開太多 show 咧，大家吃不消咁啊！有冇？咁我唔係個個 show 都係一樣噶嘛，係啊，即係無論製作上面啊、表演上嘅狀態，所有嘢都擔心佢哋荷包吃不消你啲 fans 啊，即係隔半年又要買你嘅演唱會飛啊！咁盡力啦！即係而家呢個世代，我覺得有 show 睇好睇啦，即係我都唔知我可以唱到幾耐嘅，係啊，即係講埋啲乜嘢？係咪啊？所以有 show 大家就入場支持咁樣咯，真係唔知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個 show 開8點有冇機會巡迴咧？想係咁想咯，但係就要同公司商討下，係。因為見到阿姜濤都飛咗巡迴啊嘛。係啊。都想同嗰個 show 好犀利啊，好推崇，佢都好近喺英國開 show。咁我當然係想俾多啲人睇到嘅，咁因為每一個 show 都係心血，而嗰個主題你用完之後，你下一個 show 就未必可以再用得翻。咁所以我而家去到今日化緊妝嘅時候，睇翻我自己第一個 solo 演唱會咧，哇！嗰段記憶係都非常之難忘。咁所以去到而家呢個 show 就已經唔同咗咯，我覺得。咁係咯，大家好好要珍惜每一個演唱會留俾大家嘅回憶咯，我覺得。問後花啊，林宥嘉啊，佢而家身體好返。我都有嘅，完咗 show 我有同佢傾過偈咯，跟住佢話冇乜大礙，唔使擔心咁樣咯。
佢有冇詳情透露話我聽係咩事咯？係。